大家有冇試過見到小朋友明明好想講，但係最後又縮返轉頭？上堂唔夠膽舉手，同同學講嘢又猶豫，甚至因為驚口吃而選擇唔出聲。好多時其實小朋友唔需要講得流利啲，先可以去實現自己嘅夢想。今年 Can Dream Speak Live 中文名係全夢想放膽講自在活夏令營，將會首次嚟到香港。呢個學生營係由美國德州大學口吃中心研發，已經喺全球超過45個國家舉辦過。我哋香港將會由擁有歐洲口吃專家認證嘅本地言語治療團隊帶領，喺5日嘅訓練營裏邊，透過遊戲同小組活動，同其他同樣有口吃嘅朋友仔互動，為有口吃嘅小朋友創造一個安全、接納、支持嘅環境，去建立表達自己嘅信心，學習面對口吃嘅時候更加自在，同其他有口吃嘅同學建立聯繫，明白自己嘅聲音同諗法都好值得被聽見。名額有限，今個暑假唔好再俾口吃限制孩子嘅可能啦，等佢哋敢講、願講、自在生活、勇敢追夢，即刻報名 Dream Speak Live 夏令營。